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係啫喱。今日就想同大家做一個自我介紹咯。我而家住喺洛杉磯喺美國，咁就出嚟做嘢係即係畢完業喺大學畢完業，出嚟做咗嘢做咗一年，啱啱過咗一年，咁就因為疫情呢，就係搬翻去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啦。其實就係同我媽一齊住，因為我爸爸而家喺廣州，我係喺廣州出世嘅，咁所以我有好多屋企人都係喺嗰邊。咁大家應該都知道，美國呢度情況係好，it's bad，係好。我根本都揾唔到點樣形容，反正就係好撈教咯，即係估唔到咁先進咁發達一個國家都係而家就係呢個程度咯。咁疫情而家係12月27號，因為啱啱過咗聖誕，咁我估計可能同大家估計都係一樣啦，即係話因為假期聖誕呢啲咁嘅 holiday 之後又會增生啦，咁即係睇下有排搞啊，睇下點樣樣咯。反正我就從3月到而家就係喺屋企啦。我好彩可以在家辦公，咁我知道有好多人根本係冇可能嘅，咁就係當然係話你自己個人，你知道你應該係可以做到乜嘢，你會唔會去盡力做呢樣嘢幫大家係咪？呢啲係唔係話個個人，唔係呢度就係啲人自私，所以就係一係就係話怪政府。咁你係有得怪政府嘅，咁佢係做得唔啱，佢係幫唔到咁多需要幫忙嘅人，但係你個人嘅選擇咁樣嚟睇嘅話，你都睇得出，即係唔係淨係可以賴政府咁樣嘅咯。即係我知道好多好似同我咁大嘅根本係可以唔出街就咁留返喺屋企，咁但係佢哋選擇出去剪頭髮堂食睇即係唔係話睇戲院冇開，但係如果係開嘅話，我諗佢哋都會做咯。即係話雖然係開，但係佢應唔應該開呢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嘛。即係我哋知道呢度就係掛住賺錢，就係點樣揾錢，點樣先至唔全部封閉咁樣，喺度搞到咁鬼，即係拖延到咁耐咯。你越耐你咪越需要越多嘅時間恢復咯，係嘛？你如果一開始就已經關閉晒嘅話，而家可能好似好多其他國家咁樣冇事。不過不是的，現在繼續折騰。咁想講乜嘢呢？就係其實呢，就係想同廣東話同大家溝通啦，想認識多啲識講廣東話嘅朋友啦。咁我其實我係5歲移民過嚟，咁我好彩，我老豆老母同埋婆婆佢哋都一直有教我點樣講廣州話啦，同埋反正我喺屋企就會講，所以我廣州話先至可以到呢個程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可能會即係冇咁流利咯。咁當然我覺得睇下講乜嘢嘅內容啦。因為我其實好有興趣係心理學心理輔導即係比較講，即係譬如話，因為我哋睇到唔同嘅文化啦，喺呢度長大同喺內地或者喺香港長大都唔同。可能香港同呢度比較似啦，不過我知道即係如果我喺
廣州繼續喺嗰度住嘅話，喺嗰度長大嘅話，根本唔會同而家嘅我係諗嘅嘢都應該唔同啦，嗬。咁我就係好有興趣關於心理學嘅嘢，我想嘗試用廣州話咁樣同大家傾一傾，因為我覺得比較難咯，因為好多嗰啲詞啊，我識點樣用英文講，但係中文咧就比較少用呢啲咁樣關於心理學呢啲咁嘅詞，就想咁樣嘗試下啦。要形容我哋嘅情緒啊，即係呢方面嘅問題係比較難咯。咁所以我想做我即係挑戰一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咁樣同大家溝通，講關於心理學呢一方面嘅嘢，講下即係譬如話冥想啊、瑜伽啊，即係健康呢方面咁，跟住又加上講埋即係可能譬如話政治啦，係住喺美國，仲有星座，我好有興趣星座，尤其是而家好多時間咁，跟住我就讀緊關於好多星座，咁就想睇下用廣東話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呢幾樣嘢，呢啲咁嘅話題咯。咁就可能又有興趣，即係譬如話煮即係粵菜啊，同我媽咪可以教下大家。我哋呢一排自己整咗芋頭糕，整得非常好食，因為佢會自己整臘肉啊，所以加埋臘肉，咁跟住就加埋芋頭，咁跟住蒸咗，咁跟住其實個效果係非常好。咁又可能有興趣即係中藥咯、中醫啦呢方面咁嘅嘢，我都有興趣。可能講下啲冇咩營養價值嘅嘢啦，咁就平常生活嘅嘢又講下啦。咁就希望即係就咁同大家講講廣州話、廣東話，可以咁樣鍛鍊下，同埋更加識更多嘅朋友啦。